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應觀眾要求，今日咧會介紹黃埔區嘅美食噶。咁嚟到黃埔咧，肯定要食黃埔蛋噶啦。不過喺食黃埔蛋之前，先帶大家去一條有800年歷史嘅文涌村啦。呢度咧係5號線地鐵文涌站 A 出口。出咗地鐵站之後咧，就沿住大沙東行100米，即係呢個方向啊。Go！沿途都有指示牌噶，唔識行嘅話，跟住指示牌行啦。黃埔區依家咧都發展得幾好噶啦，你睇下多咗好多高樓大廈。咁呢度嘅樓咧都要4萬蚊一方噶喎，所以早期買落樓嘅而家翻嚟發達噶。行到呢個路口向左轉，再行300米就會去到文涌村噶啦。如果想嚟文涌村嘅觀眾咧，直接導航去黃埔區幸福里就可以噶啦。嗱，文涌村咧其實就已經拆遷過噶啦，咁除咗古建築同埋祠堂之外咧，都已經冇晒噶啦。而呢度咁多棟嘅高樓大廈咧，就都係文涌村嘅回遷房。呢條村都好有錢㗎，不過咧就肯定冇獵德村咁有錢啦。哇！但係4萬蚊一方都唔少嘢㗎，手揸幾套房，又係硬腳收租過日子嘅房東啦。依家咧亦都係房東們準備出嚟爬龍舟嘅時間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到咗文涌村嘅牌坊啦。咁依家牌坊上面寫嘅咧係幸福里。好，我哋進入文涌村啦。文涌村咧係有800年歷史嘅古村落，都係廣州現存規模最大嘅古村落之一。依家咧就係3A 級旅遊景區。文涌村嘅歷史咧係可以追溯到南宋末年㗎。陸氏先祖響從化遷居到呢度，因為旁邊嘅烏涌河咧，所以就叫做烏涌村啦。咁去到明代就因為覺得烏涌村呢個名唔夠文雅喎，就改咗叫做文涌村啦。咁仲有一個野史嘅喎，係話響清末嘅時候，官兵咧就要嚟圍剿烏涌村，村民為咗避免滅村，就連夜改晒啲碑刻，改名叫做文涌村啦。依家文涌村裏面咧仲保留咗好多明清時期嘅古建築㗎，有12座嘅宗祠、8座嘅家屬、16間古民居、2座門樓、1座明代碉樓。一陣咧都會帶大家睇下㗎。最值得睇嘅係陸氏大宗祠同埋文涌碉樓。我查資料嗰陣時咧就發現呢26間古建築咧全部都係移過位㗎，係響附近集中遷移過嚟呢度㗎。新聞報道咧就話一磚一瓦都做好多編號，移過嚟重新搭建嘅。咁一座祠堂咧就要用5個月時間啦。當然啦，最有研究價值嘅陸氏大宗祠同埋文涌碉樓就冇移過嘅。遷移嘅咧都係嗰啲價值唔算太大嘅古建築。呢座陸氏大宗祠係清朝康熙11年起嘅，即係1672年，係文涌村陸氏宗族嘅總祠。籌建嘅歷史咧係可以追溯到明朝嘉靖年間㗎。陸氏家族相傳咧就係南宋名臣陸秀夫嘅後裔。南宋末年咧就因為躲避戰亂，遷到咗文涌呢度。陸氏大宗祠係3進2廊格局。硬山頂、鑊耳山牆、水磨青磚外牆，典型嘅嶺南祠堂風格。雖然祠堂咧就冇遷移過，不過咧都有翻新嘅。咁入到嚟咧，亦都見到佢啲木架構啊、門窗啊，好新淨嘅，上過晒色噶啦。牆頂嗰度咧係有好多長壽嘅裝飾圖案，仲配咗詩句，仲裝飾咗好多卷草紋。屋檐下邊咧係有好多金色嘅木雕㗎。而喺屋脊上邊咧係有9魚圖嘅灰塑㗎，灰塑嘅兩邊咧分別係有小品㗎。小品刻畫嘅咧係一個樽裝住好多嘅荔枝啊，因為荔枝多子，所以寓意咗多子多孫啦。而兩邊咧仲刻畫咗卷草紋嘅，而最邊邊嘅咧就係鑊耳牆嘅鑊耳啦。鑊耳上邊咧都刻畫咗卷草紋㗎，而鑊耳嘅前邊咧係刻畫咗一隻蝙蝠擔住個花籃㗎。呢個圖案咧係有寓意嘅喎。喺陳家祠嗰度都有講過嘅，記得嘅自己講出嚟，唔記得嘅翻去睇嗰期影片啦。呢個咧係窗後堂，中間咧係有6個大屏風，屏風上面咧亦都係刻畫咗好多吉祥寓意嘅圖案㗎，有仙鶴啦、童子啦、蝙蝠、竹，而兩邊咧係有好多對聯㗎，上面咧亦都有好多嘅壁畫㗎，都係配咗詩句㗎。呢個畫風都係好古舊㗎。行過屏風之後咧，就祠堂嘅後廳啦。後廳咧係用嚟供奉祖先牌位嘅，台咧係有精美嘅雕刻㗎，圍住一圈嘅金色紋樣，好豪華。而喺後廳呢度咧，兩邊亦都係有好多嘅對聯嘅。
咁呢度沿途嘅所有牆壁頂嗰度啊，都係有壁畫㗎。全程睇落嚟，呢個祠堂雖然唔大，但係好精緻、好靚。陸氏大宗祠呢度咧，成排其實都係祠堂嚟㗎，有唔同姓氏嘅祠堂。而喺祠堂前邊咧係有旗杆甲石㗎，而旗杆甲石嘅前面咧就係一個大嘅祠堂啊。其實正規嘅祠堂前面咧，肯定要有一個大祠堂㗎。就算陳家祠咧都係有嘅，咪正在復原中。呢個祠堂真係好大啊！牆腳石呢度咧都雕刻咗好多歲獸㗎，有紫薇啦，有雙寶花，應該有嘅裝飾咧呢度都好齊全啊！你睇下上面仲有瓷頭磚雕添啊！不過呢個瓷頭磚雕咧就新整嘅，因為逢係有人物故事呢咧喺動盪嗰10年，大概率都係會俾人毀壞嘅。咁而家盡量修復完之後咧，其實都好精美㗎啦，好值得過嚟睇一睇㗎。而隔離咧係書院，韶山書院。咁本身咧係書院嚟嘅，不過後嚟咧就用作咗供奉洪聖王嘅廟。依間文沖村咧仲有保留部分嘅傳統民族活動㗎，例如北帝誕啦、洪聖王誕啦，都會有巡遊㗎。端午節咧就有爬龍舟。咁有興趣嘅觀眾咧，又可以喺呢啲節日嘅時候過嚟。呢位咧就係洪聖王啦。呢個咧就係遷移完畢之後嘅古建築群啦。雖然唔係原汁原味，不過咁樣嚟編排咧，確實係比較實在嘅。村民可以改善自己居住嘅環境，但係又可以睇翻自己由細到大玩嘅地方喎。有時候其實都好難處理古建築㗎，拆就保護唔到文物，唔拆就影響城市發展，搞到城市空心化，就好似上下九咁樣啊！一堆古建築，拆又唔係，唔拆又唔係喎。但係其實居住環境咧就已經好差㗎啦。大部分本地人咧都已經買咗新樓，搬走晒㗎啦。唔搬走嗰啲老人啊，都只不過係冇能力搬走咋。所以依家上下九咧都係外來打工人住嘅比較多，基本上都係講普通話嘅人咯。話唔定真係一磚一瓦嘅咧，你睇下佢啲瓦全部都係刻古勒個，唔係新瓦嚟嘅。而呢一座咧就係文沖碉樓啦，係明嘉靖45年，即係1566年起嘅。因為清末時期樓頂嘅建築咧就吸引咗好多寮哥嚟住啊，所以又叫做寮哥樓，係廣州現存唯一嘅明代碉樓。碉樓咧就用嚟瞭望同埋抵禦戰亂嘅，方形嘅磚木結構，底層咧係用紅砂岩墊高，牆體咧就開咗細窗，用嚟射擊㗎。樓頂咧有天窗，兼顧咗採光同埋防禦嘅作用。呢座碉樓咧係保存得好完善㗎，你睇下窗仔嗰啲磚冇穿冇爛，唔好睇四周圍石屎森林咁樣喎。行入呢個古村落入邊咧係鳥語花香㗎，有雀仔叫聲㗎，而且前面一個大祠堂，所以吹埋呢風咧係非常之舒服㗎。而家真係維護得好好。你睇一睇依家村民嘅居住環境啦，呢堆都係回遷房啊，哇！真係新淨好多啊，而且好高啊，環境好好嘅，你睇綠化好足㗎。居住環境改善咗咁多，大家舒服好多，先至更加落力揾錢，有心機嚟維護呢個祠堂啊、古建築㗎嘛。手揸幾套房之後，村民唔單止生活改善咗啦，咁啊仲可以出租嚟維持生計。附近咧亦都多咗好多幼稚園啊、小學啊。咁確實新咧有新嘅好處嘅。依家咧有啲祠堂家屬都租咗出去俾人做商業用途㗎啦。你睇呢個譚家魚翅幾威，係輝岳六公祠。學蒲家屬呢度咧係奈雪的茶品牌店都有進駐喎。肯德基仲承包咗2間嘅家屬㗎，隔離一間，呢度有一間，一共2間。行過咗牌坊一入嚟咧，係會見到一個大戲台㗎，好靚嘅戲台啊，綠德台。前面咧係一個小嘅水池嘅，整咗好多嘅假山啊，裝飾仲有啲仙鶴啊、鳳凰㗎。呢個咧就舞台嘅大環境啦，係咪好綠草如茵、好清新咧？所以好多細路仔咧中意喺呢個小水池附近度玩嘅喎。依家嘅舞台咧係可以行過去喎，通過呢個小橋，睇住兩邊嘅流水就可以行到舞台後邊㗎啦。中意嘅上去登台，應該全世界都望住你㗎，會唔會俾村民拉翻落嚟㗎？第一次咁近距離接觸呢種舞台啊！因為荔灣嗰啲舞台咧，全部係圍起咗，唔俾人隨便行入嚟㗎。但係呢個咧係可以隨便行入嚟㗎。嚟啦，陣間啲細路仔會望住你哋㗎啦。你睇下咪好多細路仔係玩緊咧，因為又到咗佢哋放學嘅時間啦。
真係一個好歡樂嘅時光啊！呢個呢，就係舞台近距離睇嘅感覺啦。文沖村呢度呢，其實佢係比永慶坊呢精緻好多嘅，佢跟翻以前嘅古建築嘅風格嚟改造嘅，佢嘅精緻程度呢係比永慶坊高好多噶。永慶坊呢就已經全部都係現代建築嚟㗎，冇晒古建築嘅風格。睇完咗文沖村，我哋就去食嘢啦，行600米就要去到㗎啦。沿住牌坊旁邊嘅呢條路一直行到篤，就會見到黃埔東路㗎啦。出發揾嘢食啦！村嘅變化雖然好大，但係老人家都適應得好快。你睇下喺每一個地方咧，都會見到佢哋聚咗一齊傾偈嘅。呢個咧就係另外一個水池啊，真係好好環境啊！咪有景睇，有靚樓住，仲有得行翻去村入邊同隔離鄰舍吹水傾偈。前邊咧就係學校啦，又到咗小朋友放學嘅時間啦。呢間學校嘅規模咧係非常之大㗎，你睇啲課室整到幾靚，全部都有裝空調㗎。呢間只不過係小學嚟嘅咋。原來咧係華南師範大學附屬開發區實驗小學啊！咁行過咗學校之後咧，就沿住呢個方向行過咗條橋之後，仲有幾十米就到㗎啦。文沖村嘅村民咧係會喺呢條涌度爬龍舟㗎，而喺呢條涌隔離呢間紅色字嘅咧就係我哋要去食嘅餐廳啦。呢間咧就係黃埔華苑酒家啦，係已經開咗30幾年嘅老字號啊，亦都係國家5鑽酒家。最近地站咧就係5號線地鐵文沖站 A 出口，步行900米。門口咧就展示咗佢嘅菜式嘅。早上咧就開6點半到2點鐘，晚飯市咧就開下晝嘅5點鐘到夜晚嘅9點鐘㗎。我哋咧就入去攞位食飯啦，有2樓嘅，咁可以行樓梯上去，亦都可以搭 lift 上去嘅。唔該2位啊！坐窗邊咁得你揀，因為啱開飯市冇咩人。好啦，我揾個靚位坐低。呢度全部咧都係沖功夫茶嘅。坐好就嚟睇菜單啦。首先嚟得黃埔，肯定要食嘅係黃埔蛋啦，45蚊一粒。連蔣介石都話中意食㗎。不過呢本菜單咧個樣咪厚正好多，勁好多咧，因為佢菜式咧亦都係最名貴嘅。睇下全部都係鮑參翅肚。下下咧都100幾200蚊嘅，咁我哋咧就唔睇呢本菜單啦，睇第二本菜單，有本平民一啲嘅菜單，仲有一啲啱先門口入嚟見到嘅特價菜單。咁晚市呢度咧都係有得食點心嘅喎，不過點心種類咧就唔多嘅，你睇下張點心紙係俾人撕過㗎啦。我哋睇睇點心嘅價格啦，最平嘅係細點11蚊，最貴嘅咧係黃點33蚊。茶位嘅話咧，普通茶位係6蚊嘅。廳房咧就8蚊雞，仲有個功夫茶位9蚊雞起嘅。睇睇有咩特價菜式啊！其實都有成40-50款，已經夠揀㗎啦。價格咧大概咧都係40-50蚊啦。咁點黃埔蛋之餘咧，千祈唔好點錯第二個蛋啦。嗱，例如特價菜呢度咧係有個煎蛋嘅38蚊嘅都要。咁除咗蛋出名之外咧，梗係要食雞啦。呢度水晶雞128蚊一隻，68蚊半隻。咁仲有其他海鮮菜式啊，或者係家常炒菜啊、湯啊都有嘅。特價菜真係好豐富㗎啦，已經。好，睇完咗特價菜式，我哋睇一睇呢個平民少少嘅菜單啦。首先係會見到小食啦，一共咧有6款25蚊。之後咧就有啲名貴嘅位上菜式啦，有鮑參翅肚嘅。之後咧就正常嘅菜啦，燒味有滷水拼盤88蚊，燒肉88蚊。咁呢度出名嘅咧係有秘製風沙雞啊，158蚊一隻。同埋留意一下呢度嘅水晶雞咧就要158蚊一隻㗎。建議就點特價菜單嗰個啦。點正價菜單咧，就真係會收你正價㗎啦。嗱，好多菜式嘅，仲有3本菜單咁多，絕對夠你揀啦。呢間餐廳咧係已經有30幾年歷史㗎啦。咁佢唔係而家咧先做呢名貴菜式嘅喎，所以文沖村嘅村民咧其實本身都好細得㗎啦。如果唔係點會有咁多鮑參翅肚啊？我係揀好咗自己要食嘅菜式啦，而大家有需要嘅話可以停喺度慢慢睇嘅，因為佢嘅菜式真係太過多啦。如果每一度都講嘅話，又係天黑都未有得食飯啦。我就已經好肚餓啦。嗱，話咁快揭到尾啦，睇一睇主食，有好多嘅包點，40幾蚊一打。水晶鮮蝦餃28蚊，咁睇出咧係手製嘅，因為佢個哚哚咧係格氣宇軒昂。因為蝦餃皮咧要放呢個燉麵啊，如果係凍過嘅燉麵咧係夾唔起身嘅。雖然係手製，但係有啲醜咯，覺唔覺？同我哋平時食嗰種好精美嘅蝦餃有少少唔同，佢仲會翻接咗入去一下嘅。表面咧係灑咗好多嘅蟹子嘅，咁接數咧亦都好多好深嘅。皮就咁睇上去咧唔厚，咪試一試個味道啦。新鮮滾熱辣，飆晒煙嘅。咁屬於比較大嘅隻蝦餃，睇到綠色嘅入邊應該係筍正宗嘅話，如果唔正宗嘅話，就等我試一試啦。
趁熱食到肉死人啊！好大隻蝦，蝦肉咧飽滿多汁，有鮮味嘅，而且冇蒜味。不過咧就唔係新鮮蝦，寫得出係雪蝦嚟嘅。咁佢放綠色嗰啲咧係真係筍粒嚟㗎，就係皮有少少厚咯。28蚊有4隻，其實都幾抵食㗎。循例拆一隻俾大家睇一睇啊！呢個蝦餃真係比較大隻㗎。皮咧就睇得出落嘅燉麵係有少少多嘅，亦都咁樣咧就造成咗水晶皮呢種晶瑩剔透嘅效果，樣咧就會好睇啲。入邊咧係擺咗2隻完整嘅蝦肉㗎。乜蝦咧係比較飽滿，好大隻㗎，好粗㗎，有筍粒，口感係爽嘅。不過呢蝦嘅蝦線咧就拆得唔夠乾淨。黃布蛋45蚊，等我睇睇呢個上過電視嘅蛋啦。呢個做法咧係好獨特㗎。咁呢度個黃布滑蛋咧係上過《舌尖上的中國》嘅。黃布蛋咧就廣州黃布嘅名菜。咁佢咧因為好似金黃色嘅布啊，所以咧又叫做黃布蛋。傳統嘅黃布蛋咧係用豬油炒嘅，但係咧就會用好多油㗎，多到好似炸彈咁樣啊。不過全程咧都唔可以用大火㗎，如果唔係就會起泡泡㗎啦。而且蛋液咧係要順住一個方向嚟鏟，咁樣咧層次先至會均勻㗎。相傳咧，黃布蛋咧就由黃埔嘅一位蛋民創嘅，而黃布蛋呢個命名咧，亦都有個傳說嘅喎，而且係同蔣介石有關㗎。咁有次侍衛咧就問心情唔好嘅蔣介石：中午要食咩啊？蔣介石就好嬲咁鬧咗佢一句：王八蛋。點知侍衛咧聽成咗黃布蛋，於是廚師咧就煮咗呢道餸俾蔣介石食啦。自此之後，呢道餸咧就叫做黃布蛋啦。果然非常之嫩滑，將咁簡單嘅食材整得咁有口感、咁有層次，真係好神乎其技啊！雖然只不過係一個炒蛋就要45蚊，係有啲貴嘅，但係呢種做法咧確實係比較麻煩嘅，要順住個方向慢慢咁樣炒喎，仲要用咁多嘅油喎，油唔靚嘅話炒出嚟啲蛋咧仲會黑嘅喎，真係非常之滑，好好食，蛋香味又濃嘅，一流啊！雖然咧佢就處於呢個半生熟嘅狀態，但係咧係冇蛋腥味嘅喎，真係淨係得蛋香味同埋豬油嘅味道㗎，好過癮㗎。但係前提咧就要你中意食豬油嘅味道，如果冇會覺得咦怪怪地嘅，因為呢種豬油咧好多地方都唔用啦，所以好多人咧都未食過，食到嗰陣味道覺得咁奇怪嘅。其實豬油炒出嚟啲嘢咧係特別香㗎，習慣佢啊，你就會愛上佢㗎啦。其實呢種咁嘅地方名菜咧，就真係嚟到之後一定要試㗎。你過咗呢條村啊，都揾唔到地方做啲咁複雜嘅蛋啦。雖然只不過係一個炒蛋咋。沙鍋大頭魚肉1斤咧係58蚊嘅，非常之好鑊氣啊！一上嚟咧就聽到佢喳喳聲㗎。嚟，大家一齊感受下，好香，非常之香。落咗紅椒圈啦、青椒圈嚟調味嘅，仲有好多個蒜頭啊，好正。聞到餓晒啦，好想食啊！我試一試味道啦，每嚿魚咧都好大嚿啊！魚肉好鮮甜啊，冇泥味。浸皮咧係好有膠質嘅，幾好食啊！咁特價菜呢個價格咧肯定抵食嘅，先至50幾蚊咁大嘅份量，又係好啱撈飯。佢嘅醬汁咧調味啱啱好，有少少地辣味，咁少少啲甜味咁樣嘅。最後咧又會轉成鹹香口味，好有層次㗎。佢唔會話太過多醬汁，食得到魚肉嘅鮮味，咁樣咧就做得已經足夠好㗎啦。最怕就嗰啲醬太過多啲咧，叫一道菜過嚟食醬咁嘅樣，有咩用啫？好多預製菜咧就有呢個問題啦。所以有時你睇到醬咧就可以分得出係咪預製㗎啦。水晶雞68蚊半隻，咁睇睇呢個雞髀啊。雞皮咧就冇咩皮下脂肪，冇擺盤嘅，比較混亂嘅成個狀況，已經熟到透㗎啦。我試一試味道啦。趁熱食咗佢啊！如果唔係我驚佢燶啦。嚟試味道，哇好大嚿啊！呢個雞就會切得超大一嚿。哇！喺佢啲肉質好紮實，所以咧有少少難咬啊，而且咁大嚿啊！佢咧係有好濃郁嘅雞味㗎。不過啲髀位咧就真係好好味啊！哇！好耐都未食有咁有雞味嘅雞啦，仲要咁大隻㗎喎，養足日子㗎。如果佢下邊仲有啲雞汁就好啦。其實一般水晶雞咧下邊會有雞汁㗎。雞汁嘅話攞嚟做咩啊？唔係點隻雞啊，係攞嚟撈飯啊，撈飯食一流㗎。呢隻雞真係好有雞味，我想要翻佢嘅汁啊！雞髀咧，我覺得都係合格嘅，所以就要試一試佢嘅雞胸肉啦。哇！不過真係斬得有啲差咯，已經4分5裂㗎啦，真係。我夾起身就咁嘅樣㗎啦。試一試啦，雞胸肉。
不過始終咧都係雞髀位最好食啊，因為佢全熟咧導致到呢個雞胸咧有少少太過韌啦，而雞髀咧就唔會有呢個問題啦，有濃郁嘅雞味，肉又夠滑喎，超級無敵好食啊！但係佢嘅雞真係好靚，非常之濃郁嘅雞味，濃郁到好交關。呢隻雞靚雞食得過，68蚊咧雖然唔好睇，但係份量咁足嘅話係好抵食㗎。雞皮嘅話咧係爽㗎，只不過個樣咧就真係醜咗少少。佢如果擺下盤咧，其實個檔次咧就上翻嚟㗎啦。而且啊，佢唔係用清水浸㗎，佢係用咗雞汁啊，咁啊加咗少少鹽嚟調味㗎。呢隻雞咧係好有味道㗎，但係唔過分就好香嘅雞味。因為佢咁樣一直熱住啊，所以雞胸肉咧係越食越韌㗎。所以身為老廣嘅我表示好唔習慣啊，好熟啊！我中意佢嘅雞味，但係我唔中意佢熟成咁嘅樣啊！佢如果唔係咁熟嘅話，應該會好好味㗎嘛，嘥咗啲雞啊！你睇下真係〜好正嘅，但係諗起佢嘅韌咧，我就覺得接受唔到咯。如果係牙口唔好嘅話咧，我覺得可能就唔適合呢道菜啦。但係如果牙口好嘅話，就可以試一試呢隻雞啦。食過之後你會覺得哇，非常之正啊！咁因為呢間店位置咧係比較偏僻嘅，所以嚟呢度嘅客人咧都唔會特別多㗎。食飽就埋單啦，一共食咗4個餸，2人茶位，一共咧係211蚊，實付咧就161蚊。感謝政府嘅200蚊減50蚊消費券，全部都食晒㗎。所以唔好話我哋2個人點3個餸好浪費啊，係真係有呢個食量。所以有時點解會打包咧？因為第二日要翻工，我懶得煮飯啫。咁總體嚟講咧，我覺得黃埔華苑係值得5星推薦㗎，特別係個黃埔蛋真係5星推薦啦。佢做嘅咧雖然就唔係傳統嘅黃埔蛋，因為傳統嘅黃埔蛋用嘅油係會多好多㗎，所以食落去咧就會有少少唔健康。咁佢改良完之後咧，用少咗油，食落去健康一啲，而且味道咧係更加好㗎。另外要推薦嘅咧就係佢嘅水晶雞，真係好有雞味啊，而且皮係好爽㗎。就係做嘅係全熟雞，所以雞胸肉就有少少韌啦。而今次點嘅餸咧比較多，所以咧係淨係試咗一款點心嘅啫，蝦餃。蝦餃咧用嘅係冰鮮蝦，唔係新鮮蝦。至於點解我會食得出咧，係因為佢嘅蝦雖然夠爽、夠多汁、彈牙，但係新鮮蝦嘅爽同埋冰鮮蝦嘅爽其實係有少少唔同㗎。呢個係一個好微妙嘅口感差異。咁除咗個蝦餃皮比較厚之外咧，係冇咩大問題嘅。起碼佢個蝦冇雪味啊，而且咧好欣賞佢做嘅咧係手工點心啊，起碼有廣州嘅中上水準嘅。咁唯一可惜嘅咧係呢附近冇咩大嘅景點啊，除咗我哋之前介紹過嘅文沖村之外咧，要過嚟呢度食飯真係算係特登過嚟㗎啦。咁如果你係未食過黃埔蛋嘅觀眾嘅話咧，係值得過嚟一試嘅。但係如果你係食過黃埔蛋嘅話咧，咁你要諗一諗有冇呢個必要啦。好啦，咁依家食到咁飽啦，一齊去睇睇夜晚嘅文沖村啦，夜景都好靚㗎。祠堂呢度一到咗夜晚係會着晒燈㗎，睇幾好燈光啊！而且日頭睇嗰時咧，我都唔覺佢有咁多燈帶嘅喎，又收埋得幾好喎。咁我哋而家行入去呢個鐘靈里度睇下，我離遠睇覺得好靚喎，有好多嘅燈籠，兩邊咧亦都整咗嗰啲燈籠牌喺度嘅，好啱啲小姐姐着古裝嚟影相㗎，着旗袍都好啱㗎。夜晚嘅文沖村咧就更加靜啦，更加少人，都係啲街坊食完飯落街唞唞、散下步啊，陪下細路仔咁樣咯。不過咧，因為前面有一個大水塘，所以吹埋嚟啲風咧特別涼爽㗎，好舒服啊！至於其他店咧，亦都係有開㗎，淨係得呢祠堂係關嘅咋。喺夜晚仲可以過嚟做翻個陶藝喎，成個室內環境咧係仲維持住以前古建築嘅格局㗎，係好過癮。夜晚咧，其實佢靚過永慶坊好多嘅添啊！啲古建築開咗燈之後啊，嗰個韻味感咧係好突出嘅，好靚㗎。肯德基好旺場啊，全部都係後生仔。夜晚嘅話咧，就發現佢呢綠植入邊啦，係藏咗好多識發光嘅裝飾㗎，好過癮啊！真係度度都有風景啊！咁我哋行到過嚟呢度咧，係舞台區嚟啦，聽唔聽到勁歌熱舞咧？你嚟睇房東們跳舞啊！房東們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細路仔喺度玩嘅，反正就係非常之歡樂祥和嘅一個廣場啊，好熱鬧啊！依家就問一問村民覺得拆遷完之後，生活有冇變得好咗？開始拆遷嘅時候搞到好困難，係啊，好多都唔肯遷。係啊，咁有冇諗到話最後遷完之後咁正嘅而家？都諗唔到係咁嘅，驚佢做唔到出嚟啊！驚佢拆咗你間屋，個係咁嘅心理㗎啦。有冇話手揸幾套房㗎？10幾20套都有。10幾20套都有啊？唔係我？哇，好貴喎！好啦，我哋閃啦。
拜，好過癮啊！咁我先咧問咗阿村民哥哥，佢都覺得啊，胡黐完之後係真係正㗎，值得㗎。咁今日視頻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視頻，想食地道粵菜就關咗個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朋友仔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